Henry 啦，啱啱喺HKD Idol 畢業，咁啊轉修呢個產品設計課，Soros 大專組設計比賽嘅冠軍。咁係因為學校咧會發放好多嘅比賽資訊啦，跟住我又留意到喎，跟住問過阿 Sir 之後，咁今年個題目咧就同我本身嗰、那個畢業作品係好吻合啦，所以我就參加咗呢個比賽啦。咁都有課堂係教 Soros 嘅，咁因為都係一個專業嘅證明咯，對我嚟。其實學校就冇話。即係硬性規定你要參加嘅，但係我自己又見到又有興趣，所以我就參加。咁我做一個設計嘅project 啦，咁經過好多 research 啊之類，跟住就會畫啲 sketch， 跟住畫完啲 sketch 之後都未真正去完成嗰個樣噶嘛，咁我都會透過 Soros 去畫翻嗰個樣出嚟，然後再。分析翻即係邊啲位冇咁好啊咁樣，甚至乎我可能會 print 出嚟，然後真實感受一下嗰、那個scale 啊，甚至乎嗰、那個一啲 handle 位嘅觸手位啊，其實都會嘅，因為我用過好多 3D 嘅軟件啦，咁 Soros 俾我感覺係即係直接啲同埋快啲，即係好多時我打完個。個數標數咁啊，直接譬如 簡單 extrude 咁，已經可以直接做到一樣嘢出嚟。咁即係望落去嗰個感覺係會比較好咯，精準度亦都係相對高啲、準啲。學嘅話都幾容易上手嘅對我嚟講，同埋甚至乎我教啲同學啦，跟住啲同學都都係好容易接受得到。係我做玩具設計。初級產品設計公司主要九成的時間都是用 Soros 去做，快啲嚟參加 Soros 2018設計比賽啊！